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好啊！今日又嚟到活新教學熱銷嘅教室。今日咧揀咗呢個題目係延續之前所教過教初中嘅學生一啲重要嘅詞彙係同義詞嘅呢個題目 synonyms。咁我哋溫翻書先。咁有一個 adjective 啦，叫 important。咁佢有好幾個嘅同義詞咧，大家需要知道嘅。我節錄咗其中4個啫。之前都教過嘅。咁咧就係 vital 啦。crucial、essential 同埋 significant，咁要留意嘅地方咧，佢哋雖然係同義詞，咁但係個 definition 嗰個意思啦，同埋用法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我今日會加多咗一個部分，就係做埋例句俾大家睇點應用嘅。下一頁啦，咁 vital 同 significant 點用咧？可以睇呢兩個句子。A balanced diet is vital to everyone's physical health。個意思咧，即係話一個均衡嘅飲食咧，對每一個人嘅身體嘅健康嚟講係好重要嘅。There has been a significant change to her personality since she entered secondary school。意思就係話咧，自從 since 佢入咗中學之後，佢嘅性格經已有一個顯著嘅巨大嘅轉變。OK，咁呢兩個句子咧，都係用咗其中一啲 important 嘅同義詞啦。咁但係個用法係有少少分別嘅。咁咧，另外咧，我今日帶咗兩個 verb 動詞去教大家一啲好重要嘅同義詞啊。咁咧就係 increase 同 decrease 啊。increase 咧，咁呢度節錄咗其中6個嘅同義詞啦。咁 grow 就呢個容易啲咯。boost、enhance、expand、maximize 同埋 accelerate。咁第2到第6個咧就係同學中學啦，一定要識㗎啦。Boost 係解急速提升啦，enhance 係提升啦，expand 係解擴展啦，maximize 係使最大化，accelerate 就同速度有關咁咧個意思加速。好，咁我哋睇睇呢兩句句子咯。Boost， 如果我哋做句子可以咁做㗎。The sports day last week successfully boosted the team spirit of our class。上星期嘅陸運會咧，成功地啦大大提升我哋班嘅一個團體精神啦，或者士氣。第2句，The boss demanded the sales department to maximize the profits in the upcoming season。嘅意思咧就係話，老闆咧就要求營業部去咧令到佢哋嚟緊呢一季嘅利潤咧係令到佢最大嘅OK，咁所以咧呢兩個動詞咧大家知道用法係有少少分別㗎。好，咁然後我哋睇睇 decrease 下降嘅意思，減少嘅意思。好 drop 咧就小學同學都識㗎啦reduce、decline、shrink、slump 同埋 decelerate 就係中學嘅程度咯。咁我打咗星星喺 reduce 同埋 decline 呢兩個動詞度㗎。咁呢兩個字咧用嘅頻率係高啲㗎。咁所以咧我上中學嘅常規班咧，我會加入呢啲啦，好重要嘅生字嘅詞彙咧，去令到同學每一堂都掌握得到即係一堂比一堂學得多，以至咧佢哋面對應付，尤其是讀理解啦能夠更加得心應手啦好，我哋睇睇呢兩個例句啦。My dad's weight highly reduced after he stopped eating sugar。意思就係爸爸嘅體重咧，大大地下降，當佢唔食糖分之後。OK，好，第2句簡而精，我哋叫simple English is good English。呢句係講咧 people shrink as they get older。shrink 咧可以解萎縮或者縮細。咁咧大家都知年紀大咧，可能開始譬如老婆婆會少少縮咗水啦係就係呢個意思啦。OK 咁咧，所以咧今日我哋 go through 嘅一啲 vocabs 咧係非常重要嘅，亦都係初中學生要識咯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學得再仔細啲咧歡迎咧報讀我哋嘅初中啦嘅英文常規班。OK，我哋亦都有作文班嘅。OK，好，咁今日嘅教學到呢度啦，拜拜。